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念智爐呢個頻道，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 Wilfred。咁就琴晚呢，喺一個宴會嗰度啦，咁啊見同啲朋友傾開偈啦，咁啊大家都係題外嗰啲話題都係不外乎七師傅啦，咁啊阿五仔啊繼續追擊七師傅啦咁樣。咁不過幾有趣嘅地方呢，就係大家咧傾下咧，就圍繞住一個話題去傾嘅。咁因為點解呢？咁就大約喺2年前啦，即係2023年啦，即係仲未進入2024年嗰陣時候嘅話咧，當大家都討論緊咧8運尾9運頭嗰陣時候嘅話咧，9運有啲乜嘢咧咁樣，咁啊好多師傅都話9運好多新科技諸如此類嘅嘢啊，咁啊的確嘅9運出咗一個我哋而家所謂嘅 AI 人工智能啦，咁呢樣嘢好重要啦咁樣。咁但係咧喺嗰陣時候嘅話咧，喺未進入9運嗰陣時候咧，我諗我都係第一個提出嘅，就係9運多騙子嚇。咁大家咧琴晚咧喺個宴會上邊嚟講嘅話咧，就大家集中緊討論呢個問題，9運多騙子呢樣嘢。咁其中有個朋友咧佢就心水好清喎，佢就講咗一樣嘢咧都幾得意嘅，就係話咧，佢話喂 Wilfred 你有一早話喂9運多騙子咁樣，咁但係咧呢個世界年年都多騙子㗎啦，由古到今幾時冇騙子㗎啦呢樣嘢佢呢個問題真係幾好嘅，我覺得咧，所以點解我今日咧做咗呢個錄音啦，去講下騙子9運與騙子嘅問題，因為點解咧就都算係我係第一個講嘅，因為離中虛啊嘛，9運係離火啊嘛，離中虛，所以9運咧就零舍多騙子，因為空心老官比較多啊嘛。咁我想講一樣嘢咧，就係話我個朋友真係冇講錯嘅3元9運唔通唔出騙子咩？冇可能啦。咁但係個問題在於咧9運嘅騙子個特性啦。點解9運咧我會話多騙子啦？我個重點唔係話9運冇騙子，我係話9運多騙子，即係個多呢個字呢樣嘢係咁唔好講咁複雜字啦。咁我哋睇下其中一個好重要嘅現象咧，就係舊年開始我哋進入咗9運，話你唔好睇少喎 KOL 咧，包括我在內嘅話咧，都講咗都好多騙子。基本上咧，你以前咧喺8運就好少會見到嘅，但係9運咧，你睇下我哋嘅 YouTube 圍繞住騙子嘅嘢幾多啊？呢樣嘢係第一樣嘢咧，就係最大嘅問題啦就係最初林青霞啦，唔係林青霞，黃青霞啦，即係李龍基，唔好意思黃青霞啦咁樣，李龍基個未婚妻啦，咁跟住河馬啦，呢啲咁嘅空心老官啦，咁跟住原本以為靜咗一靜㗎啦，咁結果咧我哋七仙羽咧就接棒呢啲嘢即係你會見到咧騙子零舍多，小心啲仲有一個好大嘅騙子，不過呢個唔講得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就會俾人哋揼死呢樣嘢係，即係呢啲大家都要好小心咁所以咧我哋就話入咗9運咧嗰個騙子嗰個現象咧係白熱化咗咁樣。好啦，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話咁究竟喺3元9運入邊咧，點解9運個騙子係咁重要咧？咁我哋就要分析一下一個問題啦，就係8運、9運同埋未來1運啦。我用呢3個運呢3個年份咧運程啦，咁就去做呢次嘅呢個YouTube 嘅講解啦。好，咁我首先咧，我哋就講下第一個問題咧，就係8運啦。呢樣嘢係8運咧係2004年到2023年啦，呢20年運程啦。咁首先講下先3元9運或者2元8運咧，大家都會有人講嘅。咁呢個我唔爭論啦，因為個目標今日呢個視頻嘅目標咧就並唔係討論緊究竟係3元9運係真定係2元8運係真。咁我哋普遍嚟講咧就用一啲大家都共識嘅嘢啦，就係3元9運啦，20年一個運程啦咁樣。咁8運係咩咧？咁8運簡單啲嚟講咧，我哋就叫近土啦。呢個係好簡單，佢係近土本身咧係一個穩定務實厚重嘅一個象形嚟嘅啦。呢個係最大嘅特點咁變咗嚟講嘅話咧，喺8運嚟講嘅話咧，係代表一個咩現象咧？第一樣嘢就係大家都會知地產啦，呢個係好重要。咁所以變咗嚟講嘅話咧，如果你話8運嘅騙子方面嚟講，佢唔係冇。第一個問題咧就係佢騙嘅地方咧就唔同啦，呢樣嘢係。咁喺8運方面嚟講嘅話咧，好多時我哋都會話譬如話成個
社會啊，又或者我哋嘅大陸啦，又或者香港啊嚟講，都仲係講緊一個房地產嘅市場嘅呢樣嘢係。咁變咗嚟講，你要嘅話咧，就一定係喺呢啲地方去啊。咁第一樣嘢嘅話咧，騙子咧，佢好多時咧，佢會利用咗一樣嘢咧，就話俾你知穩定回報。嗱，呢個係近掛嘅特點，即使話佢係穩定嘅。咁所以咧，騙子就用咗呢個穩定回報，即係佢你嘅話咧，穩定啊，投資啦，呢樣嘢就房地產咧永遠都會增值嘅咁樣。咁即係今時今日咧，我哋就睇得到咧，呢樣嘢就肯定唔係啦。咁但係嗰陣時候嘅話咧，就絕對係有呢個咁樣嘅睇法。嗱，嘅對象咧，亦都唔同嘅喎，好明顯嘅喎，就係八運咧，由於係講緊咧一個近卦。近卦係代表咩咧？一個穩定嘅，咁變咗嚟講嘅話咧，佢咧係一啲中產。嗱，呢個係好重要嘅，即係咧佢唔同嘅嚇，佢因為佢係穩定，所以係一個實體嘅現象。咁我哋就話啦，如果你話類比嘅話咧，咁近卦就係一啲實體嘅經濟啦。咁所以變咗嚟講嘅話咧，佢騙嘅方式嘅話咧，一定係一啲咧比較中產啊，而且咧嗰啲騙子嘅話咧。佢哋都係穩定啲，即係你係做開騙子你就做開騙子，你唔會突然間轉行。嗱，九運有呢個現象啊，嗱，呢個係好特別嘅地方。嗱，九運咧就好唔同啦，我哋就話離中虛啊嘛，呢樣嘢係最重要。咩叫離中虛啊？即係代表咧兩個陽爻夾住咗一個陰爻，空心老官。嗱，呢個係最簡單嘅地方。咁變咗嚟講嘅話咧，九運咧第一樣嘢咧就係話咧嗰容易咗好多。因為你唔同八運啊，八運咧佢係一個穩定性，但係九運係火，係一個向上促銷，唔好用促銷，向上啦，觸發啦，嗱呢啲咁樣嘅現象，咁變咗嚟講嘅話咧，我哋求嘅咧就唔係求一啲穩定嘅嘢啦，係求一啲咧快速，唔需要穩定。講快錢Bitcoin 啊呢啲咁樣嘅嘢啦，咁對於我哋九運嚟講嘅話咧，要小心啲。嗱，個對象都唔同嘅喎，因為八運咧你係一個穩定嘅經濟，九運就唔係啦。九運嘅經濟咧個變化好大，好似火咁樣嘅現象。咁變咗嚟講嘅話咧，對於一啲咧新科技啦，嗰啲唔穩定嘅嘢啦，再嘅咧就唔係樓市咯，呢樣嘢就係喺嗰啲咧新科技上邊去你。咁嗱，個分別喺邊度咧？唔係八運冇騙子，而係九運咧，由於嗰啲騙子咧，利用個學識咧，唔需要咧，好似八運咁咧，你要對房地產好認識又或者你可能你要考牌九運唔使，九運你上 YouTube 又或者咧，你對你隔離嗰啲人講兩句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㗎咯喎。嗱，呢個係好小心嘅分別嚟㗎，呢樣嘢係。咁所以點解話我哋話九運多騙子？你睇下七師傅呢樣嘢就，即係你話喂。眾生機嗱，我哋分別一下，八運係咪冇眾生機啊？唔係啊嘛，嗱，但我哋爆咗個陳振聰啊嘛，嗱，你睇清楚，陳振聰係專業去小甜甜，嗱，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。你會見到一樣嘢，佢唔係人都嘅喎，佢集中性去而且咧佢好明顯嘅，陳振聰係識得風水嘅喎，你唔能夠話佢唔識嘅喎呢樣嘢，但係你比較下陳振聰。同埋你比較下七師傅，好明顯咧，七師傅咧喺嗰個學識方面嚟講嘅話咧，就比陳振聰差。嗱，呢個係地方。咁你會見到啦，兩個唔同。嗱，如果我話騙子，可能係會比阿陳振聰同埋七師傅告呢樣嘢。咁講啦，我哋就話，如果你比較兩個人嘅學識嘅話咧，你會見到陳振聰嘅學識咧係比七師傅好好多。七師傅佢去包裝佢自己嘅話咧，就係一個好有學識啦。嗱，呢個咪九運嘅特性咯，離中虛啊嘛，俾一個光鮮形象嘅代表你。陳振聰冇嘅喎，呢樣嘢係咪？佢從來都冇行過社會上邊咧。我唔可以咁講。佢比較上咧，如果佢唔係同小甜甜嗰件事爆出嚟嘅話咧，我哋未必會理解到原來陳振聰用呢個方法眾生機呢個方法嘅喎，去小甜甜嘅喎。咁所以變咗嚟講嘅話咧。我哋就話啦，兩者嗰個手法係咪好唔同啊？係咪啊？咁所以點解我會話啦？九運咧係多騙子即係點解咧？容易咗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咧就要好小心，尤其是咧喺你身邊上邊嚟講嘅話咧，嗱，佢哋嘅特性係代表咩咧？第一嘅就係虛幻快速。嗱，呢樣嘢就係話，如果喺你身邊嘅人咧，有人同你講咧賺錢好容易嘅。唔需要有
好多投資嗱，尤其是咧佢你咧，佢再唔係咧想晒你副身家，可能咧淨係你一部分嘅錢，佢會用一種虛幻同快速嘅角度咧去你。咁呢樣嘢咧，大家特別留意一下，尤其是咧而家咧 AI 咧越嚟越盛行啊，啲假嘅嘢咧就好明顯咧，比八運咧更加緊要。咁所以咧個受害者都唔同嘅喎，變咗嚟講，由於八運係穩重，所以咧係代表咧一班咧中年嘅有錢，即係中產啦，係啦咁樣去講啦。但係而家唔係啦，九運咧係一種快速啊，咁變咗嚟講嘅話咧，佢個嘅對象咧就係轉向咗咧一啲後生嘅人嚇，呢個特別留意下嚇。咁嗱，再講埋就係話講埋個一運啦，或者咁特別啲。嗱，咁一運咧係咩咧咁樣？嗱，首先我哋要理解一樣嘢咧，就係一運咧就係喺我哋20年後啦，係喺等我計一計先，係啦，2044年至2063，係啦，冇錯啦，應該冇錯啦。咁一運咧係坎卦，坎係代表咩咧？係險，係險。咁代表一樣嘢咧，就係佢係一種流動啦，坎係主智慧啦，係種開端啦，係一種隱蔽嘅現象。咁係代表咩咧？就係險中求勝嗱，呢個就係騙子所能夠利用嘅特性，係象徵咧危機咧與機遇並存嗱。嘅人就唔同噶咯喎，呢樣嘢係我哋現今咧就話啦呢個咁嘅九運離火嘅年代嘅話咧，只要包裝光鮮嘅話咧就可以人。一運就唔係啦，一運咧佢就會代表咩咧？第一樣嘢就係話佢話俾你知咧，有危必有機嗱，呢個係一個好唔同嘅同九運嚇。第二一樣嘢咧就係一水主智啊嘛，呢樣嘢係水主神秘啊嘛，咁變咗嚟講嘅話咧，佢哋就會利用咗呢兩樣嘢啦嚇。嗰啲騙子嘅話咧，佢會包裝到自己嘅話咧，成為咗一個好有知識嘅人啦，好神秘嘅人啦，譬如宗教領袖啦，嗱咁呢啲就大家就好唔同啦。佢哋嘅人都唔同嘅喎。九運咧就講快錢，即是話咧佢會話俾你知一樣嘢就係話投資呢啲啦，好快有回報㗎啦，咁幫到你咧賺錢啊咁樣。但係九運一運就唔係啦，一運就話俾你知嗱，有危有機啊。我哋投資一啲咧比較上咧高風險少少嘅話咧，咁我哋就會揾到錢嗱。大家咧嗰個聚焦點都唔同嚇，聚焦點都唔同。But anyway，一運就太過遠啦，因為啱啱先入九運啦，我哋仲有20年啦咁樣。咁所以我覺得咧第一樣嘢咧就係話咧點解拍呢個視頻咧？咁因為琴晚到最後咧，我講解咗呢樣嘢嘅話咧，咁亦都同朋友所講一樣嘢就係小心啲啦。一樣嘢就係有啲人咧包裝得越靚，尤其是我成日都咁講，包裝得自己越靚嘅人咧，就越危險。呢樣嘢係咁變咗嚟講嘅話，嗰個預防嘅方式咧就係第一，唔好因為包裝 eye catching 呢樣嘢嘅話咧，吸引自己嘅話咧，我哋就去做一個投資啦。呢個係最重要啦。呢樣嘢係第二咧就係話保護自己嘅數據啦。嗱，呢個保護自己嘅資料啦，呢樣嘢永遠都係㗎啦。呢個係廢話啦。咁基本上咁警察都係咁講㗎啦。呢樣嘢就但係我都係咁講啦。因為九運嘅話係離中虛啊嘛，呢樣嘢就保護自己。調翻轉嗰兩個陽卦亦都係代表保護自己。咁變咗嚟講嘅話咧，唔好咁多嘢透露俾人知。咁呢樣嘢亦都係好重要嘅咁樣嚇。咁所以咧我希望得經過呢個視頻嘅話咧解釋下三元九運咧，唔係話三元九運入邊咧其他運冇騙子，其他運都有。不過咧佢哋嘅相對嚟講嘅話咧，由於個容易點啊，九運咧係特別容易嚇，因為唔需要經過好多嘅學歷與學識，你就可以去人。因為隨着科技嘅進步嘅話咧，人係越嚟越容易啊嘛。咁但係大家嗰個嘅地方就係好唔同。咁所以你話我哋由舊年開始進入咗九運嘅話咧，即係你都會見到 YouTube 方面嚟講嘅話咧，哇大佬一個接一個，基本上咧，而且仲係講唔停嘅喎。我舊年河馬佢話哇講咗半年，即係從來咧我都冇覺
YouTube 上邊咧會有呢啲咁嘅現象，咁乜都發生咗呢樣嘢係，咁所以我哋就希望大家留意一下啦咁樣，咁同埋三元九運都係一個幾有趣嘅學識嚟嘅，咁就大家如果學多啲嘅話咧，咁可能對三元九運又會多啲認識，好嘛？咁就唔會成日都話哇九運咧高科技喎呢樣嘢，咁啊年運都有高科技㗎啦呢樣嘢，即係等於我80幾年嗰陣時互聯網開始，到2000年嗰陣時候嘅手機盛行，互聯網更加緊要。咁嗰陣時80幾年、90幾年嗰陣時候嘅話，咁互聯網都係一個高科技嚟㗎嘛，係咪啊？對嗰陣時嚟講，咁所以唔同嘅卦象咧，其實佢有代表嘅嘢係好唔同嘅，好嘛？咁好，今日講到呢度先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